好啦，今次落嚟為大家介紹第二個呢，都係一個波羅的海嘅麥納琥珀，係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佢嗰啲麥納呢，其實佢同緬甸嘅納呢都會有一個相同嘅地方，就係佢都係不規則地去走嘅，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只不過喺顏色上呢，就會比較 soft 柔潤少少啊，或者個顏色就會比較淺啲啊。同埋個蠟呢個通透度會係比緬甸嘅呢就會係比較透啲啊。你見到佢反光出嚟嗰種紫色嗰種藍色呢，係好冰藍嘅感覺，咁啊望到好舒服。嗱，底部呢度仍然有少少皮色嘅。咁個皮色你望落去，點解紫外燈照落去呢個皮色個變化會比較少呢？其實係正常嘅，因為個皮其實係風化咗，咁同緬甸嘅派一樣嘅，佢個皮呢係都未必一定會有好強烈嘅熒光色嘅，因為已經係風化咗之後呢，已經有一種變化咗喺度啊，係啊。咁呢個係一個皮色嚟嘅嚇。咁啊打窿呢，就打咗喺個正中間頂嘅正中間嗰度嚇。呢個窿啊，反而做得好好啊，同頭先嗰個比，呢個窿做得好好，係啊，亦都好柔潤。咁呢個係冇冰冇裂啊，冇雜嘅啊，麥納都有雜㗎，不過我哋已經咁樣打燈睇呢，就唔覺啦。同埋你見到佢裏邊都會有啲，我諗背燈俾大家睇睇個效果先。嗱，大家睇下新款嘅電筒同舊款嘅電筒，呢個係舊款嘅。咁啊，尋日上咗啲新款嘅電筒，個型啊靚好多，同埋個發熱即係會開得時間長，個發熱程度會低啲嘅嚇。本身睇到佢係冇嗰個裂紋嘅。咁呢個呢，我唔會同大家穿繩嘅，因為呢一個係可以做銀扣，亦都可以穿繩。咁如果大家需要穿繩呢，就同我講聲，我先會穿嘅啫。係啊，又或者大家根本未決定到嘅，我可以將條繩擺埋落去，你自己決定穿就穿，唔穿又自己雙銀扣就雙銀扣啊。咁因為我過往嗰啲就其實雙扣就雕件就雙扣比較麻煩啲，係啊。咁呢啲圓形嘅都可以嘅嚇。咁如果大家一路期待緊啊，想買一個但係嫌佢啲外邊啲價錢比較高嘅咧，咁可以考慮下啦。咁呢個重量應該會比較低啲嘅，係啊。我未放落去，攞手指揼一揼落去㗎啦。4.92。4.92都唔夠5克，係啊，都係幾百蚊，係啊。如果出邊應該呢個可能唔平喎，係啦。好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咁啊，如果值得欣賞嘉許啊、拍下手掌嗰啲，幫手分享出去啊，好嘛？多謝晒，多謝晒。